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 ETC 醫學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樣喺 ETC 入邊可以好簡單咁樣錄一個 time code，而令到呢個 time code 可以自己幫你行 Q list 入邊嘅 Q 呢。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主題。首先我哋翻到嚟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我哋首先睇下今日用咩 version 先。今日用嘅 version 係 3.1.1。而 ETC 喺錄 time code 呢一方面個步驟由舊版本去到而家呢個版本，其實基本上都係冇乜點變㗎。首先我哋去翻 Live Mode，然之後去翻 Tab 11 Show Control 呢個版面，然之後我哋撳1啦，咁就會開咗個 Event 1出現㗎啦。咁畫面上就會見到佢嘅 type 係一個 Sim Tag 嘅 type 嚟嘅。咁撳完個 tab 其實可以有唔同嘅選擇俾你揀啦。右下角就會見到有 MIDI 啦，有 Analog 啦，有 SMPTE。咁你今日咧就最簡單用翻 SMPTE 先。然之後大家就可以見到我哋 internal 嗰度係 off 緊嘅。咁我哋陣間就要 on 翻啦。咁佢嘅 status 亦都係一個普通嘅狀態。咁首先我哋要轉佢哋嘅 status 嘅狀態。咁就喺右下角見到有 learning event 呢個掣。咁我哋撳一下，咁就個 status 就會變咗做 learning event 呢個狀態㗎啦。咁呢個狀態有啲似 learning macro 呢個狀態嘅。咁接下來我哋撳開始之後，每一個動作佢都會錄翻㗎啦。接下來我哋就要開始錄我哋 time code 嘅內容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下面有個 internal 嘅掣，咁我哋撳一下，咁佢哋畫面上嘅上面咧，佢就會有個 time code 出現咗，而且係 learning 緊嘅。咁我哋去翻 live mode，然之後撳空白鍵高 Q 啦。咁呢個時候佢就會錄我哋所有嘅步驟嘅。每撳一下空白鍵或者每撳一下高，佢都會錄低咗㗎啦。畫面上就會有6條 Q 啦。咁我哋錄晒6條 Q 先。好。咁我哋錄晒6條 Q 咯喎，然之後我哋就去翻 Show Control 個畫面，然之後去 off 咗個 internal 佢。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畫面上嘅秒標就已經停咗㗎啦。與此同時，我哋就要熄咗呢個 Learning Event 嘅 mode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上面就會見到我哋每一條 Q 已經錄低咗，而且係有時間㗎啦。接下落嚟，我哋就要設定 time code 開始嘅時間啦。咁大家可以見到 Q1 係0702開始嘅，咁我哋就 set 翻我哋嘅 first time 做0702啦。咁我哋嘅 last time 即係結束時間，其實可以唔使理佢嘅。如果你哋中意 set，亦都可以 set 翻 Q6 嘅時間都得嘅。咁最好就 set 咗佢啦，唔 set 都冇問題嘅。我哋之後就會有個 macro 去負責停止呢個 time code 㗎啦。咁跟住我哋去翻 live mode 去清除翻我哋之前所擁有嘅資料先。咁我哋 go to Q out 啦，然之後撳 enter。咁版面上咧就已經冇任何嘅 Q 㗎啦。跟住我哋去翻 macro 嘅畫面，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 macro 1就係負責我哋嘅 time code 嘅。而呢個 macro 亦都非常之簡單啦，大家可以見到 event 1斜就係 event 1啦，佢嘅 time 我哋就轉翻做0702先，跟住就 internal on， 然之後撳 enter。咁呢個 macro 就可以令到呢個 time code 由我哋嘅 Q1 度開始啦。咁我哋去翻 live mode， 然之後試一試呢個 macro。咁我哋撳翻 macro。然之後撳1，跟住撳 enter，咁畫面上就可以見到我哋嘅 Q list 就自己喺度溫緊啲 Q 㗎啦。咁畫面上嘅上方亦都會有我哋嘅秒標喺度計時嘅，咁可以俾翻大家睇翻 time code 嘅時間啦。咁直至去到我哋嘅 time code 一路溫晒啲 Q 啦。我哋行完 Q6嘅時候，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上方，我哋嘅 time code 一直都係行緊嘅。咁點樣可以停咗呢個 time code咧？冇錯，我哋就係撳翻個 macro 1出嚟。當我哋再撳多次 macro 1嘅時候，咁大家可以見到個秒標已經停咗㗎啦，而 command line 嗰度亦都係 disable 咗個 event 1㗎啦。咁我哋嘅所有步驟就已經完成㗎啦。喺 ETC 入邊錄 time code 好似好複雜咁，但係其實就非常之簡單嘅。另外畫面上就會有張 cap 圖啦，咁 cap 圖上面有好多 macro，咁呢啲 macro 會好好咁樣幫助你善用到 time code 裡面嘅功能嘅。喺影片嘅最後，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 ETC EOS 嘅小技巧，或者你中意呢段片嘅朋友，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有任何問題或者意見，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